Hello，大家好，你哋好啊！咁咧，而家咧係我哋澳洲嘅時間咧10點係啦40分，咁所以咧我喺呢一個直播裏邊咧都只會咧講5至10分鐘，因為我哋要瞓覺啦。點解咧？就係、我嚟咗呢度咧2年，咁好大嘅改變啦，咁但係咧一路咧都以為自己咧係50幾歲咯喎，係諗住咧甚至乎咧嗰個瞓覺嘅時間咧係隨住年紀大係會瞓少啲，係咪啊？好多人有幾多人同我嘅諗法係一樣嘅，甚至乎行緊呢條路覺得係咁㗎啦咁樣。咁我一路都係好似踏入50之後咧，就瞓6個鐘已經得咯喎。咁亦都以為呢一個咧係一個事實嚟嘅，係啦。自我喺美國翻嚟咧，我發現咧呢個唔係一個事實，係 no，只係你未揾到方法，同埋你冇去嘅 mindset，人嘅 mindset 好緊要嘅轉念咧，係要決定唔係咁嘅，要改變嘅，就已經可以係啦，咁所以咧喺嚟緊咧，我哋有一個叫做 Super Red Dream 係啦，係會係30日裏邊咧，係會同大家咧好多嘅即係轉移，其中咧就係要你健康啲、靚啲。你望一望咧，其實已經一整日預備要瞓覺嘅碌咧，都真係幾 OK 嘅。我哋呢個碌係就係預備瞓覺嘅碌咯。咁冇做濾鏡，唔知點解嗰盞燈咁殘眼啦。冇做美圖，冇做任何嘅光效，我哋就係 Super Red Dream。咁飲咗一段嘅時間咧，好多嘅寶貴嘅 testimonial 咧，就係好多嘅見證咧，就會發現咧，有啲人係佢需要身體咧做一啲嘅體重管理，瘦啲靚啲，就真係做到喎。咁譬如好似我咁咧，就手腳冰冷嘅，我哋而家呢度咧係零下0.3度，即係低過0度啊！而家成個澳洲係啦，咁我呢間房咧係冇暖爐喎，但係咁樣都得。咁你會發現咧，其實真係自己嗰個身體成個免疫系統咧係會提升嘅。咁所以就係每日一杯嘅啫，咁簡單嘅。咁所以我哋咧係會帶動咧全球，唔係淨係你喺澳洲啊，香港啦、澳門啦、台灣啦、美國啦、加拿大啦，全部我嘅會員咧，同埋我嘅朋友就係6個小孩媽媽嘅朋友啦，包括我會員嘅朋友啦。咁我哋咧就會係喺8月份咧，8月中咧一齊去到咧每日一杯。咁你會發現咧，其實其中一個好感動嘅見證咧，就係我教會有個弟兄嚟同我講，佢話佢已經係退休年齡㗎啦。咁佢一路咧都有一個 issue 咧，就係去夜晚黑要去廁所啊，即係不斷可能去最少1次咁樣，晚晚都要嘅。但係咧，佢透過咧即係呢個凌夏紅嗰個嘅好好嘅分享見證咧，就係佢冇咗呢個要去夜尿。另外咧，前2日咧再同我講再精細啲嘅就係佢話咧，佢一路睇嗰個。應該係啟導本啊，聖經嗰個咧，嗰啲好細嗰啲字咧，佢話不嬲係睇唔到嘅。而家咧係睇翻到嗰啲字啊！佢同我講完之後，我有冇咁神奇啊？你真係咁勁！因為我媽媽真係有咁嘅分享，就係佢原本係隻眼好乾，一路都係要滴人造淚水噶嘛。而家係唔需要咗10年，咁所以成件事咧真係好美好啊！咁所以咧同埋咧，對於如果poo 麻麻地嘅人咧，其實呢一個 Super Red Dream 咧係啦，我哋成日講5步啦，咁咧係真係幫到我哋嘅腸道嗰個健康 poo 好。咁同埋咧今次咧會多咗好多咧，就係喺透過呢30日裏邊嘅一個 mindset setting 咧，就係譬如我自己咧係真係可以瞓覺一夜好眠，而家係瞓到
今日係遲咗㗎啦，因為好多嘢整。但係咧，我10點半已經開始要上床，同以前係完全唔一樣。但係我竟然可以瞓到咧第二日嘅7點鐘，即係我差唔多瞓到9個鐘啊！由咧以為自己得6個小時嘅睡眠咧，係改變晒。就係要呢30日要同你哋一齊去學習咧，俾大家咧知道咧我哋嘅睡眠質素咧可以超級提升，同埋咧唔淨止係我，小朋友，我哋咧好想，如果係香港嘅朋友啦，你哋開學前啦，俾小朋友咧係一個身體嘅健康要打好嘅底嘅提升，所以歡迎小朋友一齊去 join 呢個 Super Red Drink， 係啦，超級嘅 Red Drink 啊！咁另外咧就係喺呢一度啦，喺我哋澳洲嘅人咧就係哇天氣凍啊，好多人咧都係叫晒咧陰公豬咧就係手腳冰冷。咁而家又係要啦改變，亦都係咧大人、小朋友、老人家、男女其實都可以飲。咁所以咧成件事咧係真係身體嗰個好大嘅即係保養啊！即係居然可以瞓翻咁長，我已經覺得係一個好好嘅拍爛手掌啊！係啊，咁所以咧仲有咧就係對心血管好啦。咁我直情會覺得我哋唔淨止係想你去飲一杯，而係真係好想你長期嘅譬如頭髮啊，生翻靚嘅頭髮啦，係咪？跟住你嘅皮膚係唔使好似我哋咁樣，唔使化妝、唔使美圖都可以見得人啦。咁同埋啲關節啦，即係可以咧唔會㗎㗎㗎㗎聲啦，即係會好嘅去保養啦。咁仲有咧就係特別女士咧，就係我哋成個嗰個呢個叫做生殖啦，或者係如果你係產前產後，我覺得係非常重要嘅一個保養，即係所以係基本上咧，我哋係好歡迎咧，你未飲過或者你曾經以前飲過，你想再同我哋一齊嚟嘅朋友仔，係要去到即係開始試下，因為佢對眼睛好啦，對我哋嘅心血管好啦，對關節好啦，同埋可以咧俾你瞓得好係最重要。咁亦都減低咗我哋人嘅焦慮啊，嘅人起身會精神啊、開心啊，即係成件事咧，我係覺得呢個禮拜咧，我係翻喺美國翻嚟咧係 turning 嘅，所以我係要將呢件好消息咧係送埋俾我所有嘅朋友仔，咁就祝福你哋啦。咁所以咧，密切留意咧，8月開始已經係開始去 enroll 噶啦，仲有唔記得咗攞添，我哋咧首50個咧。齊晒，係啦，喺8月咧去到嘅朋友仔咧就送你我哋嘅體脂磅，我嘅體脂磅係啊，喺樓下，我而家喺樓上，咁爭住你先，密切留意，我會再出 post，同埋咧我仲有2個姊妹咧係一齊咧會再同我有機會再做直播去講呢件事嘅，因為我哋實在太興奮啦！仲有係小朋友、大朋友咧，都因為咁樣咧，係會嗰個有研究顯示咧，就係個學習啦，同埋個工作效率咧係會提高嘅。呢一啲都係要同大家講嘅。喺呢度睇住先，呢一張海報出咗嚟，呢個咧就係個體脂磅。係啊，咁呢啲咧係全部係佢嘅功效啊，就係每日一杯。咁所以咧係好想同大家一齊去分享啦。仲有一個好消息就係，如果你係澳洲嘅朋友仔，澳洲今個月咧你嚟啊，成為我哋嘅會員咧，你會送擴香機。我哋係送擴香機，送 Dewdrop 水滴型擴香機。咁啊太多嘅優惠啦。咁所以咧就係啦，有需要就揾我哋咧 AJ 就係我嘅團隊嘅名啦，就係我哋嘅會員啊！你唔一定要揾我嘅，揾我個會員都得㗎。咁就係一齊
希望你生活健康啲，就進入咧我哋呢個30天嘅健康生活營 Round 2，預埋你啊，叫埋你嘅朋友仔一齊嚟，叫埋你嘅屋企老公啦，小朋友啦，或者係爸爸媽媽都一齊，係啦，一齊全家人都健康啲，咁就係啦，要瞓覺啦，拜拜，早唞。